加件褸已經係阻住阿你㗎咯。恆溫。我去泰國轉機啊！即係唔同材料項目，好似百子櫃嘅瞓低板，預防定咳都得㗎嘛。近排喉嚨都好似麻麻地。就好味有醫人喺度有啦。其實我背囊啲嘢就唔收工。喂，好似尋幽探秘啊！前面個樹隧道。冇力啦！大家氣也不喘喎嚇！馳名粒粒行人餅，快啲大家 upload 啊！好靚啊！啲人手工嘅手製杏仁餅，個盒咁靚嘅。唔係首先有冇laptop同啊？唔怕，陣間食飯。幫到你。啊，有起色啦！錯啊！我哋冇攞個兜接住啊！快啲，究竟啱啱好我哋而家8個人。喂，佢真係好足料啊！睇下啲杏仁。到呢度。影條斜。啲潮汕唔係影你哋條引路。呢個好似豪宅入口咁。係啊。哦。喂，邊個頭先講話嗰條已經係最斜㗎？我話有條長命㗎嘛，呢條幾長命？你睇下叔叔行得幾快？膠筋啊，佢係膠樹筋。對，日本對我有啲吸引力。11.87公里。咦，小智咧？行出啲就唔覺啦。買嘢啊，可以。跑到嚟行街閃靈靈嘅海面。我要影晒你咁多個咧。唔客氣，冇晒菠蘿應該。菠蘿蒸嘅，係啊，菠蘿蒸。還有。歡迎啊大家！新年超上嘅。呢個唔係合照嚟㗎，做咩咁乖？影下周圍嘅畫面先，自轉360。而家手上邊個人攞住手信最多？係得一個人有手信。係，我哋都將會去買啦。而家呢個真。